咁咧，我而家就喺酒店啦。咁而家就係我喺以色列嘅第2日。咁今日嘅行程咧，就主要諗住都係喺翻耶路撒冷入面噶啦。咁就會去橄欖山先啦，然之後先至去聖母教堂同西牆咁樣咯。呢個就係今日嘅行程。而家就等緊佢個早餐啦，準備好嘅話食埋早餐就可以出發啦。啱啱叉電啦，就順便可以講埋。咁咧，呢個咧就係喺以色列用嘅註冊咁樣。咁咧佢就要用呢個歐規嘅。咁咧歐規咧就係比較幼少少圓柱呢隻咁樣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影住。好啊，呢個先至係早餐。佢啱先仲補翻個沙律俾我，好豐富。頭先嗰個早餐真係飽到上心口，我諗晏晝晏到未必使食嘅。而家咧就準備去馬豪呢度。咁我而家咧就沿住大馬士革門啦，跟住揾到之後就跟住城牆呢邊咧就準備去一路向前行，就會近到獅子門嘅。咁而家就仲行緊。好啦，就係向前行啦。咁咧啱先有個擺檔嘅阿拉伯 uncle 咧就好好啦。佢就送咗呢個俾我。好，咁咧我就沿住呢度再上去啦。呢個橄欖山行起上嚟都真係幾攰。咁咧我而家就終於到咗橄欖山啦。咁橄欖山望落去呢度咧就係耶路撒冷。耶路撒冷就係3大宗教嘅聖城啦，包括猶太教、基督教、伊斯蘭教。耶路撒冷呢個名咧，佢喺希伯來文咧就係平安之城咁解。而呢個名咧，其實佢係個複數嚟嘅。咁就有一個講法啦，佢就係寓意地上有一個平安之城，而天上咧亦都有一個咁解嘅。咁望翻近少少呢度就係一大片嘅猶太墓地啦。咁由聖經時期開始咧，猶太人已經就將呢度當成係佢哋嘅墓地，因為佢哋相信葬喺呢度嘅話咧，等待彌賽亞降臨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可以見到最神聖嘅一刻。咁呢個墓地咧，大約就有15萬個啦。咁一個1.2米長、60公分闊嘅位置都要接近20萬港紙啦。而有啲有錢嘅人啦，或者大人物，佢哋都會葬喺呢度嘅。譬如啦，諾貝爾文學獎嘅得主阿格隆啦，以色列嘅前總理貝京啦，都係葬喺呢度嘅。咁喺呢啲墓地咧，我哋就見到啦，佢哋咧上面係放一啲石頭嘅。而佢哋唔係放啲鮮花嘅，因為呢度嘅天氣比較乾燥，擺鮮花嘅話就會變得冇咁實際。咁聖經入面就記載啦，呢度曾經係一大片嘅橄欖園嘅。咁呢度嘅有啲嘅橄欖樹啦，講緊啦係有近1000至2000年嘅歷史。咁咧，甚至乎咧有機會啦，我眼前見過嘅橄欖樹咧，佢係有目擊到耶穌被捕嘅呢個過程。咁就補述翻啦，橄欖山呢度點解咁重要呢？因為耶穌咧曾經就喺呢度講道，同埋佢最後被捕咧就都係喺橄欖山呢個位置嘅。係啦，咁嚟到以色列咧，除咗冇免費午餐之外咧，亦都係冇免費廁所嘅。因為咧，我發覺我上一個 vlog 咧就準備嘅資料咧唔係好夠，即係可能咧好多資料咧睇過好表面啦，即係有認識到啦，但係叫我講翻出嚟咧，我又唔係好講到喎。咁我就唔係好想呢樣嘢發生，同埋咧，我想即係既然我整個 vlog 係俾自己記錄啦，咁都想整得有深度少少。所以其實今次 trip 咧，我係打咗有稿嘅，係啊，咁就有9頁紙咁樣咯。啊 shit 啊，咁唔揭啊，麻煩。咁就有9頁紙咁樣。好。睇下我有冇機會講晒佢咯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落緊橄欖山準備。咁喺落咗橄欖山之後咧，就會嚟到萬國教堂啦。咁喺耶穌被捕之前啦，佢就做咗最後一次禱告，而佢最後一次禱告嘅地方咧，就喺萬國教堂嘅呢個位置入面。咁呢個教堂咧興建於1924年啦。咁咧呢度原本咧係十字軍嘅位置嚟嘅。咁就有好多國家啦出資去興建，咁就形成咗而家呢個嘅萬國教堂啦。咁佢室內嘅天花咧係亦都係因為咁樣啦，我哋可以見到有唔同國家嘅標誌，咁咧就好似一個小型嘅聯合國咁樣。亦都因為咁樣，所以先叫萬國教堂。咁而我哋入到嚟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一嚿石頭啦。咁咧耶穌咧最後一
一次做禱告咧，就係喺呢嚿石頭上面噶啦。好多人嚟到萬國教堂嘅時候咧，都會走去摸呢嚿石頭啦，甚至去錫呢嚿石頭。咁就教堂入面咧有好多馬賽克嘅磚頭啦，講嘅就係耶穌嘅故事。咁教堂嘅窗咧，佢係嘅玻璃咧就會係紫色比較多啦。咁咧就有個講法，呢種紫色嘅窗咧就可以帶出當時耶穌嗰種悲哀嘅感受。咁行完萬國教堂之後咧，我決定去我嘅下一站啦，就係去呢個嘅苦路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亞美尼亞圖示。如果舊城區行過咧，都會見到有。咁咧行下，我發現自己蕩失咗喎。不過咧，我都仲係喺耶路撒冷嘅舊城入邊嘅。咁耶路撒冷嘅舊城入邊啦，就分有4大區同埋8大門嘅。分別啦，就係亞美尼亞區、基督徒區、穆斯林區、猶太區。咁8個門咧就分別係大馬士革門、金門、獅子門、希律門、分門、雅法門、錫安門，仲有新門嘅。哇！呢間好似做得更加靚。唔打唔撞，我走咗嚟西牆，咁冇辦法啦，咁唯有去西牆度行下先啦。呢度就係猶太教嘅聖地哭牆。哭牆呢個名係點樣嚟嘅呢？就係西元72年啦，聖殿被毀之後呢，猶太人就唔俾進入耶路撒冷，咁就由被毀嗰日開始呢，猶太人就會紀念呢一日做聖殿被毀日，或者叫做哀波月第9日。咁去到拜占庭時期嘅時候呢，猶太人呢先至被允許每年嘅聖殿被毀日去到聖殿呢個位置，但係當時嘅聖殿呢已經冇咗啦，只係得返入面牆，佢哋只能夠喺呢面牆面前哀哭，亦都係因為咁樣呢，就有咗哭牆呢個名啦。咁呢，原來呢，我一路都蕩失咗路，咁呢，啱先嗰個歌仔就話俾我聽，原來呢度呢就係苦路14嘅 Station 1。咁我沿住呢個方向行呢，就會係去埋剩餘嘅嗰幾站。咁呢，我終於揾到苦路14嘅呢個指示牌啦。呢度係苦路14嘅第4站，亦都係當年耶穌孭住十字架見到母親瑪利亞嘅地方。終於嚟到聖母教堂，呢度亦都係苦路14嘅最後4站。因為舊城區好似一個迷宮咁樣，所以呢，我就蕩失咗路。其實都行咗一段時間先嚟到呢度。一入到嚟正門，呢度就係苦路14嘅第13站。而當年耶穌釘完十字架之後，佢嘅屍體就係放咗喺呢個石頭上面噶啦。我哋可以見到有好多人喺度敬拜，甚至去親吻呢嚿石頭，以表示尊敬。而當我哋上一層樓呢，就會見到呢度係11站。咁呢個位置就係當年耶穌釘十字架嘅地方。咁釘完十字架之後，就當然會插起個十字架啦。咁而前面呢個窿窿呢，就係插起十字架嘅地方，亦都係第12站嘅苦路啦。而14站就係耶穌埋葬嘅地方，工作人員就會安排我哋三個咁入去。呢度亦係所有基督徒朝聖者嘅終點。話說我夜媽媽咧諗住走落嚟買對拖鞋，因為咧聽日去死海咧最好都有對拖鞋。我見到間 M 記，佢係 Kusha 認證嘅 M 記，就係網上推介嘅 Coffees。咁啱先就食咗佢個飲咗佢雜豆湯，都幾平，就16 circle。